法師、各位吉隆坡嘅同修們、蓮友們，大家好嚇！咁今日咧就好開心，能夠再次咧嚟到吉隆坡咧，從一啲嘅喜歡認識佛法或者深入法藏嘅朋友咧，我哋一齊咧好恭敬去研習我哋嘅老師本師釋迦牟尼佛一生最精彩嘅各種教法。呢個課程咧本身咧睇落去唔起眼嘅，但係裏邊咧句句都係關鍵啊，字字珠璣。希望大家咧盡自己嘅能力咧去集中，好 focus 喺當中。我哋喺呢個佛法當中，今次呢個課程咧，其實我哋唔講任何宗派，乃至唔講宗教，我哋係講緊咩啊？講緊真理，係探索真理。我哋對所有宗教、所有宗派都係恭敬尊重，呢種心態嚟到去探討宇宙嘅真理。呢個好特別嘅一個立場嚟㗎嚇。好啦，我哋好快讀一次裏邊嘅內容講義。好啦，呢度咧就簡單讀翻我以前頭先講嘅嘢啦嚇。馬來西亞林啟明、程碧慧夫婦曾經喺呢個2010年2次邀請我咧嚟到呢個馬來西亞喺多個道場弘法。今年嘅2011年嘅8月份咧，更加再次邀請我喺呢個吉隆坡主講呢個佛教弘法導師培訓班，向馬來西亞嘅熱心學佛同埋有志弘法嘅朋友咧，分享一啲弘法嘅心得、重點同埋經驗。呢個我唔敢講，我係教大家，我冇咁嘅心。不過我係會講到好多大家係平時好難知嘅真實嘅佛理俾大家聽。咁如果你覺得真係值得用嘅，隨便攞嚇，隨便去學。當知法重人弘，佛法最重要嘅地方喺邊度啊？係要靠人弘揚嘅，佢唔係攞嚟擠喺嗰個藏經閣度俾你去拜嘅，唔係嘅。所有佛典，釋迦如來說法49年所講嘅義理，係需要我哋明咗自己受用，仲要將呢個道理廣宣流布。我哋睇好多時候佛經記載，世尊當何名此經？我等云何奉持？是經名為乜乜乜乜，汝等應該咁奉持。仲要點啊？廣宣流布，係嘛？喺佛嘅付囑當中，時時對佢嘅弟子們咧話俾佢哋聽，你應該要自己明白。最明白咗之後，你係每一個佛弟子都有一個責任，就係同我哋身邊嘅眷屬朋友分享宇宙間絕對嘅真理，一定啱嘅方法，係咁解。所以我哋話，如果我同1萬人去講佛法，不如同10個弘法嘅人去講佛法，同唔同意啊？因為10個弘法嘅人，佢一明咗，佢就到處去講㗎咯喎，呢個不得了喎，所謂薪火相傳啊！呢個亦都係咧我高度重視今次嘅講座，尤其喺個內容嘅編串方面咧，我係花咗好多嘅，除咗心機咧，同埋一啲嘅方法喺裏邊嘅，目的令到大家更容易明、更容易掌握嘅嚇。好啦，如果冇人宣揚如來正法，再多嘅寺廟都唔能夠令人通曉佛法。佛法真係要人去講，真實嘅嚇。呢個課程將會用嶄新嘅演繹方法啦，顯淺嘅文字嚟到介紹佛法，由淺入深，人人易明，個個都明嘅。有人話：阿金師，我唔識字嘅喎，你識唔識聽我講嘢啊？識，咁就識。咁你識唔識1、2、3、4啊？咁又識喎，咁得啦，嗰啲嘢明㗎啦。咁都明㗎？係啊。所以其實係花咗好多好技巧嘅方法，去幫你用最簡單嘅方法。我會反覆問翻你哋嘅，好容易嘅啫。即係1+2等於幾啊？3，就係咁簡單㗎。你咁咪3減2等於幾啊？1，就係咁簡單㗎咋。嗱，所以咧，我用一啲方法咧，係完全冇難度嘅，但係你眨下眼，你識晒佛法嘅。跟住我第日攞一本你未睇過經俾你睇，睇完之後我會問你呢部經種種嘅重點，你會對答如流嘅喎，好犀利嘅喎。嗱，原來個方法係咩？係個竅門。
打開條鎖匙一插啱個窿一扭，嗰道門就開㗎啦。嗱，呢個課程就好似一條鎖匙，開啟如來智慧嘅寶藏。你一明白咗佛法對你嚟講，真係全部係享受嘅，自受用，隨意令他受用，唔會錯失嘅。OK， 有呢種咁嘅好處啊。好啦，由淺入深，人人易明，對於現代都市人呢，至為適合啊！將來呢，更會呢錄製光碟流通，喺網站轉播啊，會令到全球更多學佛嘅人士呢清晰明白佛法，目的培育更多弘法精英人才，更可以喺就係呢個網站啦 ，bddc.hk 呢參加呢個網上考試，合格完成，可獲自動有一個電子證書醫俾大家，好靚仔㗎。有你個名㗎，咁你就可以打印出嚟。嗱，我有牌㗎，我合格㗎啦，嗱，我做晒㗎啦，係嘛？所有答案列晒出嚟，作為參考藍本，好花好多心血咧，去宣揚如來正法，用而家嘅科技啊、電子科技啊，種種嘅最簡單嘅嘢咧，目的希望更多人用更簡單嘅方法，24小時你隨時瞓唔着上去睇得嘅，咁而家我哋呢個bddc.hk 咧嗰個 video 嘅視頻咧已經超過100個鐘頭㗎啦。當然啦，你要睇晒都要花好多時間啦，係嘛？咁如果再加埋呢10幾個鐘內咧，因為30個鐘頭，我哋剪埋大概20個鐘頭左右啦，20零個鐘頭啦，咁又多20幾個鐘啦。咁當然咧有唔同嘅主題啊，譬如講《金剛經》嘅有10幾個鐘，講佛法面貌嘅有10幾20個鐘咁樣講其他阿難問事佛吉凶經嘅有幾多個鐘？咁呢個咧睇到呢個佛教弘法導師培訓班又有20個鐘咁樣嘅，咁你就會可以分門別類，有文字嘅，亦都有 video 嘅。好啦，正式進入，除咗呢個序文之外咧，我哋講解一下課程嘅特點喺邊度？點解要搞呢個咁嘅課程呢？佛法流傳至今已有2000幾年。其中文獻翻譯以及注述之多咧，簡直係煙波浩瀚，猶如恒河沙數一樣難可計算。你睇一睇佛教嘅典籍多唔多？大藏經，大藏經係幾多個？大正新修啦，係嘛？龍藏啦，係嘛？又嘉慶藏啦，哇！你每個藏你去翻查，梗有啲嘢唔同㗎，係嘛？梗有啲加多或者未足嘅嘢。我哋睇唔睇得晒咧？歷代大德高僧嘅注述各宗各派。中國嘅漢傳佛教，我哋唔好講個南傳啦，唔好講藏傳先啦，淨係講呢個漢傳佛教有13個宗派，每個宗派歷代有無數個祖師，無數祖師有無數個著作，係嘛？淨係禪宗你睇都睇唔掂啦，係咪先啦？話五燈圓會啊，由呢個達摩啊、初祖啊、二祖、三祖至到6祖，跟住一花開5葉，係嘛？哇！有臨濟宗、危讓宗，哇！曹洞宗好多宗啊嘛〜每個宗門有唔同嘅法師，唔同嘅出家人寫唔同嘅佢哋嘅心得，你去睇晒難唔難啊？相當難，相當難啊！好啦，再加上喺不同時間裏邊，唔同嘅政治文化背景，世界各地不同嘅修行人對佛法各有不同嘅體驗，遂先後產生林林種種嘅佛教宗派出現。例如小乘各部，佛一入滅後，佛僧團立即分裂，成為上座部、大眾部，大眾部再分裂成為20幾個部派。人人對於戒律佛法可能有少少唔同自己嘅見解，就自己去帶領自己嘅一班有緣嘅學生，佢哋各有各修，產生咗有種種嘅唔同嘅派別出現啦。所謂大乘各宗，密乘各教，猶如星羅棋布，遍及世界各地。面對佛教呢種複雜嘅形勢，唔少對有興趣學佛嘅人士呢，根本就唔能夠清楚睇到佛法嘅真貌，啱唔啱啊？我哋成日講話瞎子摸象，大家都摸嘅啫嘛。呢個象鼻硬嘅，角呢條象尾係幼嘅，呢個象腳係粗嘅，係嘛？呢個象耳又搖下嘅，好似把線咁嘅。咁大家摸到隻象都唔同，咪講自己嘅嘢，佢係咪象嚟㗎？係喎，不過係象嘅一部分。咁象鼻有咩作用啊？象耳有咩作用啊？象尾有咩作用啊？象腳有咩作用？唔知嘅，就以為自己嗰個係最高嘅，啱唔啱啊？自己嗰個最好嘅，因為你碰到啊嘛。
我哋人有個心態就係我及我所。你係馬拉人啊，馬拉人最好嘅；我係華人啊，華人最好嘅。你姓陳㗎，姓陳最好嘅。佢姓黃㗎，姓黃最好嘅，梗係咁噶嘛，梗係自己係最好噶嘛，啱唔啱先？所以呢種嘅現象令到好多人產生好多門戶嘅之見，或褒或貶，產生咗修行嘅誤差喺裏邊出現咗喺度啦嚇，睇唔到佛法嘅真貌，亦都唔知道如何喺佛教中正確去選擇修行嘅方法。咁到底我初學佛，我應該點學呢？我睇邊部經先呢？我念佛好啊，定係打坐好啊，定係參禪好啊？淨係唔知點行，啱唔啱啊？一時你就叫我諸惡莫作，去眾善奉行，我咪去做咯。跟住你話不思善啊，不思惡啊，唔好染煩惱嚇。咁我點行呢？係好似八陣圖咁啊，唔知行邊條路先至啱。好啦，呢個呢就係我哋針對嘅現象。呢個課程正係針對解決上述學佛嘅障礙，呢啲障礙唔關佛事。我哋細心諗下，釋迦如來成佛至到入滅，說法49年，49年係咪好長呢？其實唔係好長嘅咋。你諗下，要將一個人49年講個嘢，說法300餘回，你將佢好有系統嘅整理呢，其實好容易分到類嘅。但係點解會咁難明呢？其實係第一，文字嘅轉變障礙，由佛入滅後第一次結集、第二次結集、第三次結集，喺山洞裏邊唔同嘅阿羅漢、唔同嘅佛弟子結集如來所講嘅説話，用梵文，跟住轉變成為有啲轉巴利文，有啲轉漢文，有啲轉藏文，有啲轉朝鮮文，有啲轉泰文啊、錫蘭啊諸如此類啊，好多唔同嘅國家嘅文字，文字已經係產生一種阻隔。仲有好多唔同嘅專有名詞，好多名相係嘛？阻隔底下呢，你會發覺到原來由人講嘅説話變成咗高不可攀嘅學術文化。嗱，呢個呢係我哋一般人學佛遇到嘅第一個難題。個字都要查，我都唔知佢乜嚟嘅，咩迦樓羅、咩緊拿羅、摩睺羅騎，又摩訶迦葉咩嚟嘅都唔知喎。你淨係查得，唉冇心機，係咪會有咁嘅情況呢？跟住又有五蘊皆，咩叫五蘊啊？咩叫六根六塵六賊係嘛？都唔知乜嚟嘅。俾呢啲咁嘅名相呢，會令到好多人係咪望而卻步啊？佢好尊敬佛法咯，好尊敬啊！你學啊，唔好搞我，點解我唔識嘅？係咪會有畏懼係嘛？所以呢種亦都係令到好多人唔敢，或者係就算佢敢去接觸呢，佢步步維艱，佢要穿過好多荊棘叢林障礙呢，佢先至可以睇到個真實個面貌嘅啫。好似你而家將我呢番説話講完之後，再譯巴利文啦，再譯梵文啦，再轉為漢文啦，擔保冇乜人識，係咪啊？其實我哋而家講係個個都識嘅，都知嘅。但係一轉咗到文字呢，好多咗好多種格外㗎啦。呢個亦都係當時嘅情況。呢個課程係針對解決上述嘅學佛障礙，透過細意設計嘅安排，以現代嘅文字同埋表達嘅方法，直契佛法修行重點。我全部同你講重點嘅。嗱，稍後我哋睇完後邊之後呢，你就會發覺個個重點都係針對住一明即刻明，第二個即刻明，第三個即刻明，心開意解，你會好開心㗎嚇，好開心。宣揚本師釋迦牟尼佛一生嘅教法。我今次嚟呢個唔係同你講禪宗講乜嘢，唔係淨係同你講淨土宗講乜嘢，唔係同你講天台宗講乜嘢，係同你講釋迦牟尼佛一生喺呢個世間講過乜嘢法門。聽完晒呢個課程，你全部知嘅，好唔好啊？嗱，我哋好希望多謝，我哋好希望能夠好快令大家感受到當中嘅知識對你人生嘅帶嚟嘅種種嘅改造力量啊！我好希望能夠達到得到呢個效果嘅。由淺入深，令到更多學佛嘅人士可以快捷清晰了解佛陀教導各類眾生修行嘅目的。眾生嘅根性係無量，佛說法無量。喺好多嚴正嘅佛國土，得一類眾生嘅啫，叫做菩薩。即係話你係一個大學教授，
你嗰班學生全部大學生，好唔好教啊？好教啊！但係你係大學教授，但係你有大學生，有專科學生，有中學生，有小學生，有幼稚園，有智障學生，有啲係好乖嘅學生，有啲好鬼曳嘅學生，有啲好鬼懶嘅學生，有啲唔交功課唔讀書嘅學生，你去教晒佢俾我睇下，頭唔頭痛啊？呢個五濁惡世嘅學生就係咁多類。點解如來所講三藏十二部經咁難去理解？因為眾生無量，佛說法義理係無量，因為無量嘅會令到對佛法個整個架構唔清晰嘅人呢，佢會喺當中產生種種嘅混亂，呢個就係一個阻礙嚟㗎。好啦，令眾生明白佛陀教導各類眾生種種修行嘅目的、方法，即係作用啦，同埋修持方法，從而幫助更多現今學佛修行人不落邪見，唔好諗歪咗，一定要諗啱嘅，安住如來教導嘅正確修行道路。呢個課程除咗令大家清晰明白整體佛法之外，仲會重點提升學員誦法嘅情操。你可能未聽呢個佛法之前，未聽呢個課程之前，我都好尊敬佛法。不過有因緣咪識下咯，冇因緣咪遲啲咯。你會唔會好重呢？即係都重嘅，係嘛？但係你一聽完呢個法之後，哇！呢個法咁好啊，我可以明啊！哇！我好開心啊！哇！如果我淨係一個明，隔離嗰個唔明，喂，我對唔住佛喎，我辜負咗自己識喎，係嘛？你係會好重視呢個法，唔單止自受用，仲發起個心，令所有眾生共同受用如來微妙嘅法，有呢種嘅作用啊！呢個課程啊，會鼓舞每一個佛弟子對法嘅重視、重法嘅情操，以及荷擔宏法重責嘅決心。而家我叫你，請問下師兄，你可唔可以荷擔如來說法嘅責任呢？我唔得㗎，我驚啊！我學㗎啫嘛，係咪先？我點敢啊？係嘛？但係當你真係識晒咧，識晒，跟住你睇下有幾多人識啊？係喎，真係冇幾多人識喎。咁你唔講仲有邊個講？係喎，我唔講仲有邊個講啊？係喎，你自然嚟㗎。你自自然然產生一個荷擔如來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無上正等正覺，佛法係擺咗喺自己嘅膊頭，呢種嘅胸襟，呢種嘅決心，培養謙虛求學，遇錯即改。嗱，呢個係我要特別講。有好多人誤解，弘法導師係咪高高在上？唔係啊，弘法導師會唔會錯㗎？會㗎。咁我會唔會錯㗎？會㗎。咁你會唔會錯㗎？會㗎。十大弟子、500阿羅漢、無數菩薩會唔會錯㗎？原來都會㗎，啱唔啱啊？咁佢哋錯會點啊？面對過錯，啱唔啱啊？絕不姑息，啱唔啱啊？所以佢哋遇錯即改，唔理乜嘢。喂，有冇尊嚴啫？尊嚴好小事嘅啫，改正先緊要啊嘛，啱唔啱啊？嗱，自己識得面對過錯。同樣，你識得面對過錯，你估你將來弘法嗰陣，聽你説法嘅人有冇過錯啊？得更多啦，正唔正常啊？梗係正常啦，佢冇過錯就唔使聽你説法啦，佢講法你聽啦，係咪先啦？個個都有過錯啦，咁你包唔包容到啊？嗱，一個導師必須有包容一切眾生過錯嘅胸襟，點解啊？曾幾何時我衰過佢好多啦，係咪啊？佢而家濕碎啦，係咪啊？我好彩我識啫，得我求佛教賜我一個方法，令到我可以改到佢，好快你就會有方法改到佢嘅。嗱，所以遇錯往往係我哋覺悟嘅根源嚟嘅，所以唔好怕錯，唔好怕錯。錯係一定出現㗎，喺學佛修行當中呢，你唔好話我一學要全部冇錯。雖然個觀念啱啫喎，因為我哋有無數嘅習氣喎。地藏經點講啊？我哋眾生南閻浮提眾生舉心動念，無非是業，無非是罪啊嘛，啱唔啱啊？
能陷須彌，能深巨海，能障聖道啊！我哋嘅貪嗔痴迷，我哋嘅惡業係會障礙我哋嘅智慧，令到我哋呢睇到真理都唔受用真理，乃至輕視真理嘅，會有呢種現象。但係一個明白佛法、發心弘法嘅導師，會唔會啊？絕對唔會嘅。嗱，所以呢個課程呢，係會令我哋成就呢種嘅心量㗎嚇。遇錯即改，廣學多聞嘅心態。點解要廣學多聞啊？因為你要度更多嘅眾生。你廣學為邊個啊？唔係為自己，為眾生。點解我講極佢都唔明咧？到底佢咩人嚟嘅咧？諗下，原來佢咁嘅，好，我可以咁樣啊！我咁就啊，咁講得啦。你個學係因為你要度呢啲眾生，所以你先去學一樣嘢，啱唔啱啊？勤學一切佛法，做咩啊？廣利一切眾生啊！呢個係無數啊，荷擔如來重責嘅菩薩眾、弘法眾，佢哋廣學多聞嘅主因。